哇！今日係2026年1月21號。好啦，我哋都準備走啦，翻出去金澤啦。媽咪 ，hello， 係啊，我哋已經捉好晒嘢咯喎，好好啊呢度，我哋會係啊，好好啊，不過係有啲貴咯，係啊，唔緊要啊，帝王式服務係咯。我哋睇下我哋隻豬豬先，一早已經喺度睇緊電視啦。我哋今朝都食咗個好豐啦，咁我哋有機會就再翻嚟啦，執好晒啲嘢啦，係啦。出邊咧其實都落緊雪咯。好啦，咁我哋出到金澤先再影啦。好啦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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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哇，豬豬都拜拜隻手。拜拜，拜拜。哦，我哋嚟到謙金澤咯喎，我哋去到謙鹿園嘅停車場啦，泊低咗車啦。我哋停低咗車啦，睇下先，我哋架車啦，第一、第二部中間嗰部白色 Toyota。咁我哋行啦，行きましょう。哇！停車場已經有雪景睇啦，好靚。咦，我哋可以行啦！我哋睇下呢度幾多樓出發先，5樓。駐車場係咪可以過去㗎？唔可以喎。呢個就係我哋謙鹿園嘅停車場啦，幾靚，室內有暖氣，係啦。哇！見唔見到媽媽？頭先做咩？啲冰雪跌晒落地喎，係啦。好啦，我哋過埋條馬路先啦。出發！哇！我哋嚟到謙鹿園嘅入口啦，啱啱好落雪喎，白雪紛飛啊！我哋影下媽媽先。哇！頭先有少少意外發生咗，不過咧係張 SD 卡嘅意外啫。哇！媽媽逗住 BB 5分鐘好重啊！而家爸爸要影翻個本啦。哇！真係好靚喎呢度。好古色古香喎，自己落地行啊！有啦，我哋呢度買飛入去，你唔好落去啊！好啦，入邊仲有好多雪俾你踩喎。好，我去買飛先啦，去呢個亭度買飛。呢度有個小炒街啦，原來真係俾我哋預期中都係想嚟入嚟。好啦，睇下隻豬豬先，佢都係玩雪咯，係咁踢喎。凍唔凍啊，豬豬？笑，豬。哇，大雪紛飛喎 ，hello。我哋嚟咗最靚嘅景點嗰個啦，好靚喎！真係原來冬天嚟係好靚㗎，有飄雪啦。我哋睇下兩母子先，後邊有人啦，好多人啦。哇，好靚喎！我哋行個圈望下先。好靚喎！嗱，呢個豬豬咧掛住喺度踩腳印，有一大片腳印俾你踩。哇，好得意啊！你下次下手嚟咧就會見到你隻腳印嘅啦。
唔使唔使啊，我好 OK 啊。哇！呢個叫做兼綠園紅谷喎，係咪有紅㗎？爸爸，今個村最驚就係紅啦。冇得行啊！哇！有梅花喎，好靚喎！雪中嘅梅花踏雪尋梅，真係邊行邊踩走。哇！聖誕樹啊！哇！呢啲咩花嚟㗎？呢啲係花冧嚟㗎，可能白色嘅梅花喎，唔知咩花喎。啊，係喎，大個就會變花花㗎啦。啲啊？要保護佢哋，知唔知啊？佢呢度冇做。哇！松之箱係紀念呢個唔知咩太平戰爭，總之係戰爭嘅傷痛。拜，好啦，行路。竟然俾我哋發現咗一個好靚嘅鳥居喎！好啦，得㗎哋，我哋發現咗個好靚嘅鳥居喎，睇下先。哇！落雪嘅鳥居見過未先？耶，係喎。好，我帶大家去睇一睇先，係啦。哇！哇！我哋話咁快就嚟到近江丁市場啦，媽媽呵，耶！我哋食海鮮當啊 ，BB 就瞓咗覺喎，頭先落大雪咧，鬼咁狼狽，係咯，就要停喺一個近啊，不過咧就係一個停車場冇過夜，係啦，不過唔緊要啦，其實如果行遠咗路都係一樣咁辛苦㗎咋，係啊，要行近啲仲好啊，係咯，我哋食海鮮當啊！本來呢間冇人㗎，但我哋入到嚟嘅時候咧，突然間咁多人喺度啦。係啊，我哋係咁㗎啦，媽媽。係啊，我哋係咁㗎啦。我哋叫咗海膽湯同埋食呢一個特盛海鮮湯啊嘛，滿足咗你要求，係啦。咩？係大家嘅，係啦 ，OK。好，我哋睇下店嘅周圍嘅環境先，好犀利！呢間小店咧，係咯，但係我睇Google 都幾出名，即係評分都幾高，係咯，係啊。其實唔知有冇近江丁市場行下咧？啊！呢個都嚟啦，媽媽，平啲咯，好平啊！你見唔見到我哋喺北海道食嘅幾貴啊？我哋喺嗰間李小璐咧，又係 BB 又係瞓咗覺啊！嗰次成7000幾8000嘢，黐線勁細喎，係咯！依家3000嘢就有啦，媽媽哦，食2碗好冇？係啊，食 uni。媽媽教緊咩？我哋支持有喎，但我哋一陣都要諗下 BB 醒咗之後佢要食啲咩，因為佢已經同我哋正餐已經脫離咗，佢實在咧正餐叫佢食嘢真係唔食，係咯，跟住肚餓咧就梗係撈神啊，7買嘢食。睇下點啦，我哋翻酒店先啦，係咯。好嚟啦，啊呢個都。都好犀利哇！睇下媽媽我好食，哇！媽媽個海膽湯嘅，我就原來做嘅，就可以俾隻蝦媽媽，因為個蝦本身係媽媽地，媽媽。好啦，我哋食嘢先啦。好啦，話咁快，我哋食完出嚟啦。啊，我唔記得影頭先嗰間鋪頭先。
邊個間鋪？頭先我哋就係食呢間嘅啦，叫乜直播。好啦，咁我哋就行下呢個叫近江町市場先啦，媽媽。行きます。前面啲海鮮檔就收晒啦，因為我哋太晏嚟啦。我哋行下側邊呢個啦，金澤老街，睇下有啲咩行下。我哋有嘢買啦，媽媽。媽媽買咗個啲好靚嘅士多啤梨，係啊，就係呢個，哇！跟住媽媽又買咗個柿乾嘅椰椰喎，係咪媽媽？好嘢！掛住佢先。前面有蟹喎，嘉能香雙蟹喎，媽媽。哦，不過佢冇得煮咧。係啊。哦 no！係咯，太遲嚟啦，唔緊要啦，係咪？呢啲攞嚟做手信都好喎，2 pair 嘛。咩啊？咁樣抵2,100 1 pair。哦，好喎，咁即係50蚊啫嘛，1000嘅。咦？啊？冇啊，買啲同事㗎咋，同事都係嗰啲好糖嗰啲就算。啊？白雞髀。哇！我公司啲禽獸轉頭冇晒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都走啦 ，B B 咧頭先喊地啊，想醒喎，係咯，冇辦法，一定係以 B B 為福祉。我推你睇住佢啊，可唔可以啊？好啦，咁我哋都走啦。頭先我哋喺邊個通道嚟嘅咧？嗰度。呢個好大㗎，好容易蕩失路㗎。好啦，媽媽，咁我哋一陣先再影啦。好啦，拜拜。大家好啊！我哋嚟到金澤 check in 咗啦。我哋而家喺金澤市中心喎。跟住頭先我去還車勁驚險咯，因為勁大船咯。係啊，媽媽，嗨。都喺度喎，我哋食嘢先啦，因為咧我哋其實好肚餓啦，已經去咗車站附近食咗間日式西餐喎，哇，好正！介紹呢個係蟹肉林登蟹，媽，你個妹妹到咗未啊？跟住咧呢個就係慢煮牛肉嘅意粉啦，做個好靚嘅沙律喎。好啦，咁我哋都食嘢先啦。豬豬有嘢玩喎，有恐龍車喎。聽日返東京啦，唔知上唔上到機咧，咁大雪。好啦，食嘢先啦，拜拜。哇！呢個蟹，林登蟹真係正，拜拜。